大家好啊，又係到四眼仔頻道啦。咁啊，最近咧香港地天氣都好熱啦，咁啊20-30度就基本㗎啦。咁就好多時候咧出去咧都有機會戴太陽眼鏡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今次都因為呢件事咧，所以咧同大家分享一啲太陽眼鏡嘅一啲嘅新款咁樣啦。咁就其實係邊係咩牌子咧？咁啊，其實呢個牌子咧就係叫 Givenchy 啦，就應該都知啦，係一個法國嘅一個嘅著名嘅牌子嚟嘅。可能你都有留意過，其實呢一款嘅眼鏡咧係一個環體式嘅眼鏡嚟嘅。我今日咧其實到兩隻嘅唔同系列嘅，咁分別咧就係40066U 啦呢個系列啦。呢一個款先講66U啦。呢一隻 Givenchy 嘅眼鏡咧，咁佢其實有5隻基本嘅色啦，咁亦都有一隻特別嘅色啦。你見到呢一度咧有一隻咧透明嘅顏色，咁啊呢一隻款咧我陣間都同大家講。咁當然我唔會全部咧同大家睇晒啦，咁我都會輕輕講一講咧。其實有邊幾隻顏色覺得幾靚，咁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咁樣。嗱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嘅款式嘅66U嘅眼鏡咧，咁其實咧分別係咩色啦？有銀色啦，有藍色啦，咁有金色啦，咁有隻黑色啦，同埋玫瑰金嘅顏色嘅。普遍少少會多人接受啲咧，就應該就係黑色同埋玫瑰金。咁啊當然啦，黑色咧其實咧佢呢一隻款都係金屬嘅設計啦，亦都係一個嘅金屬嘅鼻托。唔建議，亦都應該係冇機會咧可以轉到咧做即係啲嘅矯視鏡嘅。呢一款嘅眼鏡咧，首先我覺得咧最多人應該接受到就係黑色啦。咁黑色咧其實咧配搭住咧係佢個鏡鼻嘅位置咧都係同色啊，咁好少會有一個顏色差異啦。咁而比較簡單而普遍咯。咁我覺得呢一個都 OK 嘅。咁另外咧玫瑰金嘅設計啦，玫瑰金咧呢隻顏色咧比起金色啊或者銀色咁單調，咁感覺上咧亦都我覺得係時尚少少。咁所以玫瑰金咧呢隻顏色咧都係唔錯嘅。咁啊另外啦，咁都同你講解下咧，呢有一隻咧就係特別少少嘅全透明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唔麻麻地嘅啫。咁但係咧有部分咧一啲可能中意透明鏡嘅，或者係有啲女士佢都比較中意呢一啲款嘅時候咧，咁呢個都 OK 嘅，即係我覺得都可以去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首先呢副透明嘅成副透明嘅Givenchy 嘅眼鏡咧，太陽眼鏡咧，佢就係相對比較厚少少，而且佢個鏡咧成個鏡框連鏡鼻都係透明，咁所以咧做出嚟嗰個效果係會厚啲。咁啊，同埋佢係一個直膠嘅鼻托啦，咁同埋一個連身鼻托。咁如果你話中意呢一個都冇乜所謂嘅，咁連身鼻托都 OK，咁其實都可以去選擇去試下戴下，會話好少少，或者中意呢一類型啦。咁就另外就另一個款嘅，咁個款式係差唔多啦。咁呢度有3隻款喺度啦。咁3隻款咧，其實咧佢嗰個鏡框係有分別之外咧，其實其他都係差唔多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鏡鼻嘅位置其實做得靚嘅。即係今次我認為呢一個 Givenchy 呢一個款咧，咁首先佢嗰個鏡鼻嘅位置咧係鈦金屬合去處理啦，去做啦。咁而佢做出嚟嗰個效果啊，或者去做嗰個打磨啊，或者係佢嗰個辨識方面咧，其實係唔錯嘅。咁今日大致上都係講呢個牌子比較多啦。8個牌子嚟講，其實今次做呢副眼鏡其實都係比較係喜出望外咁樣啦。咁因為普遍上咧呢一款嘅眼鏡咧，即係你要去環體式嘅眼鏡咧，又唔係好多。咁亦都當然啦，接受嘅人都唔多啦。佢都比較浮誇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係覺得冇乜問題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如果你中意呢一類型，而你唔介意去嘗試嘅咧，我覺得係值得可以去佩戴或者去試下去戴上身，咁睇下究竟原來我襯衫咁好唔好睇啊，或者可能你個面型啱唔啱啊，咁都可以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大致上咧就講到咁多啦。咁今日咧都介紹咗副眼鏡俾你啦。咁Givenchy 嘅眼鏡啦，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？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咁可以咧留言俾我啦。咁我都可以俾一啲即係資料俾你啦。咁或者你自己可以平時喺附近嘅一啲眼鏡鋪頭見到咧，其實都可以去試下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咧，可以留言啦、subscribe 啦，咁或者分享翻你嘅朋友啦。咁下次咧，我都會用其他嘅方式或者介紹多啲唔同嘅眼鏡俾大家認識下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